我之前係咩啊？坐爛啊，坐爛機係啊，坐爛機識過嘅，即係我之前好中意陳奕迅啦。最中意陳奕迅邊首歌？好快就會劈佢咯，好似手指咁樣，大過我手指啊！焦嗰啲骨啊，雞腦喺入邊，雞 IQ 都唔錯，係咪先？ Hello， 歡迎大家收睇係 Will TV 啊！咁我翻到嚟香港啦，今日咧我就會同一個 YouTuber 做一個 featuring， 做一個合作嘅。咁如果我揾一個合作咧，就唔係咁簡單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隆重其事咧揾咗一位咧係嚟自外國嘅 YouTuber 啦，但係佢操一個流利嘅廣東話，同埋講嘢非常生鬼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帶佢嚟食啲地道嘅，我哋叫打冷啊，即係大排檔啊。咁而家咧我就喺深水埗嗰度咧就等緊佢啊。好啦，咁嗰位 YouTuber 嚟咗啦，咁就係呢位朋友啦。Hello， 你點稱呼自己啊？你會叫Brandon， 今日嚟到呢度深水埗啊，係試下呢度嘅大排檔啦。咁啱啱傾偈咧，佢就話咧，哇，係咪嗰啲電視嘅 Hello Hong Kong 嗰啲宣傳啊？咁其實係啊嘛，唔係即係我同政府完全冇拉撚啊。嗱，其實如果政府見到哇一個咁流利嘅 model， 有錢手就得啦，係咪？記得 contact 佢啊！我留佢個 IG 同埋咧呢個 YouTube channel 喺度啊，大家記得 subscribe 佢支持佢啦。啲大排檔咧有冇食過啊？舊式露天嘅嗰啲大排檔啦，香港樓飯好少嘅啫。有啲咩最中意食啊？最中意食炒嘅嘢啦，即係啲小菜、啲炒嘅小菜啦，有啲鑊氣嘅嘢啦。Nice，係啦，你係我第一個嘉賓啊，知唔知啊？肯會啊！肯會你好食，真係好正。OK，咁我哋差唔多到啦。睇片之前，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我啱啱過咗1000嘅訂閱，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啊 ！Yes， 咁我哋就嚟到萬發啦，未嚟過係嘛 ，Brandon？ 未嚟過㗎。我哋可能叫3、4樣嘢，跟住再飲啤酒啤佢啦。好。咁難得我問咗 Brandon， 原來都會飲酒啊！可能觀眾都知啊，酒都飲好多嘅。咁其實我係澳洲人咯，咁澳洲人係好中意飲啤酒嘅。呢度必食嘅咧就係嗰個粟米同埋嗰個係咩？牛柳粒啊，薯仔牛柳粒啊！我之前係咩啊？坐爛啊，坐爛機係啊，坐爛機識過嘅，好中意嗰間嘅。唔識睇中文㗎，好勁啊！係啦，用中文㗎，好癲好黐線啊！我哋香港成日要洗呢啲嘢嘅，洗碗啊，好嗱，我自己唔信，我覺得大部分時間你洗同唔洗應該係冇所謂嘅，但係咧可以尊重香港人嘅習慣咯。喂，其實我開頭係學普通話嘅，澳洲嗰陣就學普通話咯。我接觸唔少香港嘅文化作品，即係譬如電影啦、歌手，即係我之前好中意陳奕迅啦嗰啲啊。雖然呢啲唔算係舊歌咯。最中意陳奕迅邊首歌？最中意《富士山下》，係啊，真係好文縐縐，即係嗰啲歌詞咧，我有好多時間先即係睇得明嗰啲歌詞啦。我哋飲青島啦。香港咧飲啤酒嘅習慣同澳洲好唔同。澳洲咧就係呢啲杯嘅 size 咧係起碼係咁大嘅。New South Wales 就係叫做 Schooner 425 ml。咁呢個我估係唔到200 ml 嘅，好快就會劈佢咯。好似有啲嘢啦。椒鹽魷魚㗎，魷魚咯，係啊，係咯，即係話是話咧，椒鹽魷魚咧，我聽啲 ABC friend 話咧，呢個係 ABC 最中意食嘅中餐。你喺澳洲有冇食過呢個？有，中菜啲鬼佬唔中意食，但係呢一個椒鹽魷魚咧啱鬼佬嘅口味嘅。呢都係我之前接觸過嘅，係有多啲辣椒嘅。之前啲椒鹽都可以辣嘅，但係呢度啊好似冇。哇！我諗過咧，雖然佢有少少口音，但係咧咬落去係傻青啦，個炸粉係可以接受嘅，唔算話太厚。魷魚我覺得好鮮啦，唔算話太鹹嘅，因為平時嗰隻椒鹽咧嗰個會鹹咗少少咯。咁呢個我覺得我哋餸就啱晒。我覺得咧呢個咧係冇咁外脆，我之前食過咧係非常之外脆，即係如果你錄音嘅時候都係嗰啲聲啊，你嗰個軟腍腍個皮入邊咧係好滑咯，唔係好 dry 嘅，魷魚
魚本身唔係一個可以蟹嘅嘢，就呢間就好爽啊！嗰啲魷魚嘅。我覺得嗱，我食咗有雪藏味啦，咁同埋佢好似 Brandon 話啦，唔韌嘅，因為如果太韌嘅話咧，會黐牙噶嘛。有時食嗰啲魷魚咧，魷魚鬚尤其是會黐牙噶嘛。咁呢個暫時未黐牙感到。其實呢啲魷魚咧，有一個好處咧係每一塊都係幾大下咧。咁呢個咧係最細一塊嘅，咁全部都係炸物。但係我去嗰第二間咧係好似日本都係炸物，因為你塊係太細嘅，咁你炸過之後咧，真係好失望咧！你咬落去，全部都係炸嘅。嗱呢個 OK，呢個咧好似手指咁樣大過我手指啊！哇！我哋嗌咗成隻雞啊，原來即係嚟咯，半隻，好似成隻嘅。我聽講啦，香港有一間餐廳係啲客咯，我睇新聞，即係佢哋睇你嗌咗成隻雞，但係個分量係肯定唔係成隻嘅。上咗新聞嘅外國人嘅價錢同香港人價錢有兩個 menu 喺邊度啊？燒味啊！係咪嗰間啊？年前上咗就話鬼佬一個餐牌，本地人一個餐牌。即係 Sydney 都有呢啲嘢咧，有一間火鍋鋪啊，之後佢就係有個中文嘅 menu 同埋個英文嘅 menu。咁如果你對照一下咧，嗰啲價錢即係啲嘢食都唔同。我識講中文咪得咯。我哋食過雞啦，呢個薑葱雞。嗱，我哋叫半隻，個樣咧好似一隻。嗱，我哋先試下一個咧，我自己就會試下一個咧，就冇夾任何嘅辣椒或者薑蓉試下。喂，雞皮好正。我覺得啲雞肉咧就韌咗少少啦，咁同埋個豉油係蒸魚嘅豉油嚟嘅，係好有好似蒸魚 feel 啊，因為有薑葱喺度啦。點睇呢隻雞啊？我頭先食咗一嚿就鞋咗少少，咁我咧就食埋個雞翼啊，食雞髀個位。啲葱好好食，我好中意啜下嗰啲雞皮。呢個係叫咩？其實呢個汁，呢個薑蓉啊。唔想講翻個雞咧，呢個薑蓉好正啊，薑蓉好正。我完全唔使，即係我啱啱食咗兩塊呢啲雞啊，已經有好勁嘅啲葱味咯，即係已經好掂嘅，係咯。本身呢個雞咧有嗰個蒸魚豉油咧都有陣淡嘅鹹味，佢唔算話太鹹咯。係啊，我都會嚼嗰啲骨啊。因為骨即係而家嚼緊咯，咁我覺得口感好好啊，即係唔係雞軟骨啊，但係都幾軟啊，同埋都幾大隻咯，半隻嚟講啊。同埋我想講佢入邊嗰啲肥膏咧，佢唔係好厚，即係有時如果好肥嗰啲咧會有啫喱狀喺度，即係唔會話肥到係食唔到啊嗰種咯。你平時識唔識雞頭？雞頭我唔食，好驚。你驚啊？我驚啊，因為睇住佢喺面前死咗咩或者。哇！咁你俾我識嘅，試下食雞頭，完全唔驚咯。即係有啲咩腦啊，雞腦喺入邊。好驚啊！即係隻雞 IQ 都唔錯，係咪先？竟然想試，好我唔知啊，係啊，冇乜肉喎呢個。啲皮啊嘛，我完全唔明點解有啲外國人係好驚食啲即係有原本嘅外貌嘅一啲食物，即係雞頭雞腳，好驚係咪先？你唔係食素噶嘛，咁你應該係接受呢個基本上係一個動物嚟嘅，係咪先？就我完全唔驚啊！主要係因為冇乜肉咯，你話雞腳都會有啲嗰啲皮可以冧下。係，而家望到你菜嚟到啊，好開心。因為本身咧屋企唔夠食菜嘅，所以我盡量出邊食嘢會嗌啲菜嘅。睇嚟你喺澳洲都成日食中國嘢係嘛？因為澳洲咧，我少啲會食中餐講真。咁你西餐隊有啲沙律啦，啲香港人慣咗喺屋企食菜，咁佢哋出去食嘢就得唔使啊，即係我阿媽就逼我識菜啦。一細細個都唔最唔中意食豆啊、青瓜嗰啲咧，係咯，但係覺得 OK。
呢啲係唔係通菜？通咗即係呢啲通菜就非常之粗啊！你覺唔覺？香港嘅通常都係咁粗嘅，所以係反還反，熱還熱咁。呢個係冇出邊咁鹹嘅，即係平時啲通菜係鹹都落唔到口啊！有時魚腐汁啊、魚腐漿啊，你本身中唔中意或者 O 唔 OK 食腐乳㗎？完全 OK。我唔知喺將軍澳定觀塘有一度咧係腐乳多士嘅。哦，係入邊即係個餡係腐乳係咪先？好似西多士，入係西多士，多士我唔得啦，黐線！即係腐乳我唔知係本身係咩樣咯。腐乳係一樽樽咧，一個正方形咁樣㗎。哦，細個係我嚟送，我即係嗰啲豆腐嗰啲嘢，哦，打邊爐嘅時候。有冇食羊腩煲啊？有。我哋嚟個主菜啦，呢個係薯仔牛腩啦嘛。係啦。我點解帶 Brandon 嚟食咧？就係呢度嘅好出名嘅薯仔牛腩啦嘛。我食薯仔。你食先啊！我食薯仔，佢係炸㗎，薯仔係腍嘅，有啲焦糖味嘅。咁我覺得咧，我好中意佢炸得好出色咯。個醬汁嚟講咧，都唔算話太鹹嘅，有啲黑椒味，同埋我中意佢腍啊！有食過啲薯仔牛腩啦，啲薯仔唔腍。我啱啱識到啦，一粒，我覺得好似嗰啲烤過嘅，即係好似唔係炸嘅，係烤，即係烤完先炸，係咪先？即係我屋企會聖誕會食呢啲嘢啦嚇，烤薯仔嗰啲啊，入邊都係好香啊！即係我覺得係好似烤過嘅，唔似炸嘅，或者佢炸嘅唔係太耐啩。係因為如果佢有時焗過咧，可能會 dry 少少，食咗好 juicy 嘅，你即係 potato 都好 juicy 嘅，好似啊，同埋呢個係非常之好送酒喎，真。我覺得呢個要翻兜咯，即係我每次嚟你睇下，我哋已經第二支程度係咯。我唔知我嘅行為會唔會好離譜啊？陣間我試下你啲肉咯，你試乜你碌肉先？食個牛啊！牛咧又係好入味嘅，咁啲味道咧就當然係同個薯仔個味道係一樣啦，但係咧好腍啦，juicy 嘅，同埋炒得熱辣辣。因為佢大家睇下個碟嗰度咧，其實冇乜汁㗎嘛，佢將啲汁咧索晒喺個薯仔同埋牛柳粒嗰度咧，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食。我試埋先啦，望下咧，我個外表咧就都有啲鑊氣，好得意。嗱，呢啲牛肉肯定質量係好過平時嗰啲沙爹牛嗰啲牛肉，大粒啲咯。咁你可以用嗰啲最垃圾嘅牛肉，即係佢大過腍。但係我嚟講咧，我覺得個口感唔係我最中意嘅口感，都總要有少少筋啦，少少筋，但係嚼到嘅嗰種筋，唔係嗰啲咬成1分鐘，但係有少少口感好啲。但係呢個係冇口感嘅，即係嗰個味道係 OK，但係我唔係最中意呢啲太腍嘅牛肉。佢係有處理過，一定係腍嘅，因為可能大嚿啊，如果佢唔處理咧，即係咬落去咧會黐牙咯。真明啦，佢會覺得好鹹啊！呢個都唔鹹，仲有一個樣，比起我之前咧熟食中心食過嘅小菜咧，都唔鹹嘅。所以我覺得佢呢度嘅廚師嘅技巧真係好好，因為唔使落咁多鹽，可能味精多，呢個係錢多味精，一定㗎啦，係啊，一定㗎啦。小炒嗱，我唔驚味精咯，我覺得味精係個好健康嘅嘢，唔係真，我覺得冇所謂嘅。佢日日食咯，我日日都食嘅，一四個餸啦，最好食嘅我覺得係雞。點解嘅？因為個雞呢啲雞嘅皮係非常之滑，加埋咧嗰啲骨都食得落口啦，成個味道係入晒個身咁樣。呢個咧你唔使掂嘅，好似用第一間餐廳，你真係入味嘅。我自己咧我就中意個牛柳粒，因為我嚟到我專係為咗個牛柳粒嚟啦，同埋我係掛住嘅，即係我唔係成日翻嚟啦，萬發呢度，咁但係好間唔時咧，我會為咗呢個送兒翻嚟。啲薯仔係非常好食，呢個好過我阿媽
媽谷嘅書仔，我希望我阿媽唔會睇嘅書仔啊。我唔中意你阿媽煮嘅嘢。我唔中意我阿媽煮嘅，雖然佢本身係意大利人，但係中意啲好怪味嘅嘢，即係佢哋煮啲嘢嘅口味我唔中意嘅。譬如佢中意意粉，但係佢煮得太腍，即係意大利人平時中意al dente 嗰啲啊，即係硬啲嘅。但係我阿媽就話唔得啦，即係咁樣唔好食啊，係咯。al dente 係6-7分鐘嘛。Depends 係咩意粉先，即係有啲係可能3分鐘已經熟咗，因為如果係好幼就會好快熟，如果係厚啲或者都係嗰啲麥，即係有啲 wheat 係要好耐。我平時咧一直煮一直試咁樣，先至會知係點，即係得唔得啊？香港啊有啲牛扒係好難食，而家係你最深刻。話唔定啊，即係啲港式西餐幾次試過中伏，師傅係有啲陰影啊，係咪？塊肉係好大，入邊係搞成到係筋，即係我中意少少筋啊，係咪先？但係真係好誇張，即係呢個係俾啲餃食啊，基本上。咁啊，今日就我哋吹水吹咗好耐，因為真係好開心，就今日咧就邀請到阿 Brandon 嚟一齊玩呢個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咧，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 IG Facebook 喺埋 Brandon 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G Facebook 啦。咁我每個星期五都會出片嘅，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